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離異開卡，今日嚟同大家開一盒 Topps.com 嘅 MLB 棒球卡，咁就 Logo Factor Edition， 即係有 Topps Logo 嘅 Edition 嚟嘅。咁佢應該有5包係普通 Topps.com 啦，再加2包 Logo Factor 嘅棒球卡。咁我哋睇下開唔開到啲好嘢啦 ！Let's go！OK， 開卡。好啦，就係咁啦，冇卡。咁咧就呢2包就應該 Logo Factor， 呢啲就普通。咁就唔保鮮嘅。我哋 Let's go 睇下會中啲咩啦。開咗普通 Topps.com 先。Seiya Suzuki Cody Bellinger。OK。Shane McCann， 全部都係 base card。全部都係 base card 嚟嘅 ，OK。仲有2包，睇嚟又冇乜好嘢啊。OK， 冇乜特別。最後1包。Mission OK， 咁就開完第1包啦，咁就開完普通 Topps.com 啦，咁就開戲肉啦 ，Logo Factor， 睇下會中啲咩啦。去 sell 會 Will Roller。Can tell， 一張閒號啊！中咗1張閒號先啦，即係其實開最後嗰2包就已經 OK 啦。會唔會再有好嘢呢？有張藍色邊 Josh Bell OK。2張閒號 Louis 拉維斯 OK。咁啊，仲有2張閒號，1張 insert。咁啊，其實唔係好抵玩嘅喎 ，Logo Factor 係啦。咁就開完1盒，大家可以俾下 comment， 覺得我開成點啦，係啦。咁就除咗一堆 Topps.com 嘅 base card 啦，咁就開咗2張 Logo Factor 嘅閒號，尾篇嚟嘅呢張，係啦，一張就係1991，一張150嘅尾篇，係啦。咁啊有張 insert， 係啦，其他就係一啲 Logo Factor 嘅。base card 係啦，
咁今日呢條片就開到嚟呢度啦。鍾意呢條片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記住同我哋下邊留言交流下。我哋下次再見，拜拜。